呢個練習加買飯嘅日子先嚟落雨啊！次次都係咁啊，成個月都唔落，係揀正今日先落。今日仲要係12月23號，哇！點解咧12月都仲要落雨嘅咧？好，各位版友大家好，又到咗呢個浪漫同滑板工坊嘅時間啦。我係麥斯，今日咧要講嘅 topic 咧都幾緊要嘅，就係呢個抗水嘅方法啦，滑板抗水嘅方法啦。咁首先要講下點解滑板要抗水咧？咁大家都知㗎啦。滑板咧係唔濕得水嘅，濕水咧就會爛嘅、爆板嘅。就如香港唔係美國啦，深水埗咧亦都唔係加州嘅。香港就呢個亞熱帶氣候啦，咁就經常都會落雨嘅，就算11、2月都會落雨嘅。如果你出街滑板咧，有時都無可避免咧會碰到啲驟雨嘅情況嘅。所以咧喺呢個防水同埋抗水方面咧，就需要做得比呢個喺美國啊或者加拿大其他地方咧就更加需要注意，或者更加嚴防呢個入水啦。今集有咩內容咧？首先會講下呢個 water damage 啦，即係浸水之後所造成嘅損壞啦。會稍講解咧呢個佢造成損毀嘅成因嘅。了解咗個成因之後就會講呢個各種嘅防水同埋抗水方法啦。再之後咧就會講埋呢個點樣去修補呢個water damage 嘅。好，開始啦。咁就首先講咗water damage 先。畫一畫啲圖啊。滑板啦，滑板大家嗰啲木咧，即係睇翻自己嗰塊板啦。咁就你會見到其實咧係有好多層嘅木咧堆搭而成嘅。通常就1、2、3、4、5、6。通常咧一般嘅滑板咧係7層嘅木啦，7至9層嘅木咧咁樣堆搭而成嘅。浸咗水咧之後咧，浸咗水係有咩問題啦？嗱，咁我哋畫翻一個cell wall 我呢一個咧圈住呢個就係一個放大咗嘅 cell。一般嘅木材咧喺即係斬係由啲樹嚟㗎啦。咁斬樹之後咧，通常木材係要放1-2年啦，或者擺入嗰啲抽乾機嗰度烘乾先用。咁點解咧？因為咧樹本身都係一個 living organism 嚟嘛。咁咧佢個 cell wall 裏邊咧refer 翻大家中3、4、5嘅bio堂啦，即係講呢個plant cell 裏邊嗰啲知識啦，我唔特別解釋啦。你去無論你 xylem 又好 phloem 又好，你即係總之你植物咧裏邊都係嗰啲 cell 咧都會有一個 cell wall 嘅。木材都唔例外。咁我哋做完個乾燥之後咧，其實裏邊 cell 裏邊嗰啲水分咧就會抽乾咗啦。個 cell 咧會有少少嘅萎縮啦。但係咧裏邊咧亦會有空間嘅。如果當呢啲乾咗嘅 cell 遇到水啦，又 refer 翻我哋嘅中學學過啦 osmosis。water potential 高嘅地方去呢個 water potential 低嘅地方咧，呢粒乾咗嘅 cell 咧遇到水咧，佢就會吸水咧，就會係填充翻去中間裏邊嘅空間啦。一個原本凹地嘅 cell，吸咗水之後咧，佢就會變大啦，佢就會膨脹翻、撐翻開咧，就去翻去原本咁樣樣嘅喎。好啦，睇翻我哋嘅skateboard啦。佢哋咧本身都係一啲乾燥咗或者製乾咗嘅木板嚟嘅。當佢吸水嘅時候啦，佢亦都會好似我之前所講啦 ，rupture 咗嘅 cell，或者乾水嘅時候咧，佢遇到水咧就會吸水，然之後就脹大。脹大咧其實原本都唔係問題嘅，原本佢成即係點啊？你諗下，佢成個脹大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咧，通常咧我哋掂水咧就唔係一個好平均嘅方式去掂嘅。
起碼咧你係可能只係面嗰層揩到啲水嘅啫，或者係一個地方啊、兩個地方啊揩到啲水咁嘅啫，中間咧就唔受影響啦。咁個問題就嚟啦，佢吸咗水之後會脹大啊嘛，就即係話喺咁多層裏邊係只係得最面嗰一層係會脹大，咁咧佢就會變形，擴充自己，咁佢同其他木嘅連接部分咧就會受唔住嗰度力而爆開啦。咁之後我會 show 個 video 俾大家睇下water damage 咗嘅木板咧係大概係點樣嘅。好啦，俾大家睇下浸完水之後嘅滑板咧，大概會係咩衰樣啊？咁咧你見到咧呢度原本咧塊木咧係壓實晒嘅，就冇紋嘅。但係浸完水之後咧，每一層同每一層之間咧，佢就會離開晒，佢哋自己咧喺裏邊爆開。呢個就係 water damage 啦。而喺側邊睇咧，你見到好多打直嘅坑紋咯。喺呢度咧，外邊咧都係爆晒嘅。如果你塊滑板唔好彩浸咗水而唔處理嘅咧，就會係咁嘅情況噶啦。係啦，就大家所見咁啊，俾水浸完嗰啲咧，就同其他嘅冇浸水嘅板咧就分離咗啦。佢就掙扎開嚟，掹爛咗佢中間黐住膠水又好，環氧樹之後咧，佢都係會掹爛嗰層中間嗰個 bonding 嘅。咁就成塊板咧就離開咗，自己獨立，自己喺度撩揈㗎啦。咁啊，講完個原理之後咧，就講講滑板防水抗水嘅方法啦。咁啊基本上有幾種嘅。第一種上油上油漆。咁啊第二種打蠟。第三種就係膠膜啊。呢個就比較少人做嘅，但係都有嘅。咁啊，逐個講下啦。好啦，咁啊，首先講咗呢個油漆先啊。咁啊，另外有條片出嚟嘅，咁啊，示範下呢塊。好啦，油或者噴油咧，就係其中一個最常見嘅防水方法。咁啊，呢一塊咧原本係Arbor 嘅 Genesis 嘅44寸，咁咧佢原本嘅就唔係咁嘅樣嘅，咁咧買翻嚟之後我就自己揾圖啦，然之後就自己雕翻個，自己切翻個板出嚟啦，然之後就自己噴油嘅。噴油嘅好處係咩咧？因為佢係一個full protection 嚟嘅，咁就佢就油咧就嗰啲油漆咧就完全可以彈開啲水分啦，但係咧，你油咗一次咧，並唔係一勞永逸啦。如果你睇清楚啲咧，你就會見到我啲油咧開始刮甩㗎啦。咁尤其是板尾嗰啲位咧，油漆咧就其實係一個犧牲性嘅保護嚟嘅。你會見到唔同層嘅黃色咧都刮甩咗啦。板尾咧，因為成日你個板一落地咧，就基本上就會刮甩嗰層油㗎啦。刮甩層油之後咧，就會露出咗你好脆弱木嗰部分啦。咁啊，嗰啲部分咧掂到水咧就會死㗎啦。你見到咧，我呢度都有少少 water damage 嘅，咁我自己就黐翻佢啦，處理咗啦。咁所以咧，油漆咧就只係一個權宜之計嚟嘅啫。咁就有上油咧，就比冇上油好。嗱，你見到黃色嘅刮甩咗咧，就露出咗佢原本黑色嗰層嘅底漆嘅。我哋講緊油漆係犧牲性保護啦，即係佢落地咧刮甩咗嗰層油咧，就係啦，即係用個油漆嘅身體咧嚟到去食咗嗰個衝擊，就唔係用個板身咧去食個衝擊。咁所以刮甩咗層油咧，就唔係刮甩咗一層木咯。咁當然啦，自己油頭噴過咧係好花時間嘅事嘅。咁啊，盡量即係我自己試過一次咧，係都唔係好想再試，因為真係好花時間。好啦，
另一個比較合理少少，又或者係工程細少少嘅方法咧，就係打蠟啦。打蠟咧，市面上咧亦都有好多種唔同嘅蠟嘅，亦都佢哋有唔同嘅用法嘅。我亦都會同大家講下。咁啊，第一種呢個係我會叫佢做汽車蠟啦。咁啊某種動物命名嘅蠟嚟嘅。嗱，呢塊布咧，我平時都係攞嚟打蠟啦。揀塊啦，係啦，黑板啦。其實打蠟對於滑板有咩好處咧？即係除咗抗水之外咧，亦都係減低呢個板身同地下摩擦係數嚟嘅。咁啊，之前油漆嗰度都講咗啦。咁啊，個地板同你嗰塊板有接觸嘅時候咧，咁就一定會刮走咗你塊板面嗰層，無論係油漆又好，蠟又好，或者係木都好咧，佢都係始終都係個地下硬啲㗎，咁你塊板就傷啲㗎啦。咁點解我哋要上蠟咧？一來就係減低個摩擦係數。咁減低摩擦係數有咩功能啊？就係將呢個地下對於你塊板造成嘅損傷減到最細。如果佢嘅摩擦係數係低嘅話咧，你刮落去嗰下嗰個時間就會好快咁樣飛走，唔會話鏟得好深入去嘅，即係盡量喺度彈一彈走佢咁樣嘅。好啦，咁啊講烏龜蠟嘅用法咯。烏龜蠟你有塊尖少少啦，咁啊搽上去，你見到綠色呢啲咧就係蠟嚟㗎啦。搽上去捽勻佢薄一陣就可以㗎啦。你打完一陣啦，大家都係要等佢吹乾嘅。如果你唔用呢啲我哋所講即係烏龜汽車蠟啊嗰類咧，亦都可以古式咧就用支蠟燭就咁捽落去咧，都有同樣嘅效果。咁當然啦，呢啲粗蠟咧，即係我哋所講粗蠟咧係塞一啲填啲比較大啲嘅坑咧係比較好嘅。咁如果當你塊板第一時間買翻嚟未打過蠟咧，咁啊最好就上一層粗蠟先嘅。咁啊佢會將最多嘅窿咧就填晒佢，即係等佢個表面就平啲㗎啦。好啦，第二種就係乜珠啦。乜珠咧，咁啊其實佢同汽車蠟嗰個應該叫烏龜蠟，還是叫烏龜蠟？同呢個烏龜蠟嘅功效一樣嘅，不過佢就嗰個厚度咧就會比烏龜蠟薄。咁啊填坑嗰個功能咧就冇咁好嘅。咁但係佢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攞嚟噴碌，因為佢有呢個起塵嘅功效。咁啊，當然啦，主要係噴板嘅，係啦。咁啊，你噴到啲白色咧，呢啲就係嗰啲蠟嘅，咁你又捽勻佢。咁大家就可以比較下，哇，都唔知睇唔睇到。嗱，我用同一塊布啊。烏龜蠟嗰啲咧，嗰個紋理係比較粗嘅，而呢個乜珠咧，捽完之後，喂唔係好睇到，唔知睇唔睇到？個紋理係幼好多嘅。好，咁啊當然啦，呢個乜珠咧就比起烏龜蠟咧就簡單易用好多嘅。烏龜蠟就要多數要去呢個汽車用品鋪嗰度買，而呢個乜珠咧，真係有趣。呢個乜珠咧就一般家庭用品鋪都會有嘅。好，少啲用嘅呢個咧係呢個木板護理精華油，佢係要滲入個木板裏邊用嘅。咁呢個咧我有另外一條片再講嘅。好，板頭板尾刮得最勁㗎啦。咁啊〜
刮甩咗啲出油咧，就冇咗嗰個防水嗰個保護膜啦。咁唔係呢隻，係攞呢個，其實都係乜乜珠或者以前咧有啲紅色嘅油咧係 for rosewood 嘅，咁啊木工用嘅，咁啊係攞嚟噴呢啲㗎啦嘅位置啦，就將佢就唔係加層漆油，係用一啲油質咧，礦物油質咧就滲落去木紋裏邊嘅。咁之前講咗啦，哎呀 cell 咧，即係乾嘅 cell 咧，佢係有少少 rupture 嘅，咁佢裏邊咧係中間係有空間噶嘛。咁如果佢遇到水嘅話，就會吸水脹大啦。咁呢個就會導致呢個，咁呢個咧就會導致呢個 water damage 嘅。咁呢個油係點用嘅咧？呢個油就係喺佢 rupture 嘅狀態，我哋灌啲密度比較高嘅油落去。咁如果有佢沾到水嘅時候咧，入水個量咧一定係冇咁多嘅，甚至乎裏邊封密晒啦。咁啲水就入唔到去咯。咁但係咧，佢就提供唔到嗰個即係佢入嘅水咧，係即係佢入唔到水咧，佢咁嗰個 cell 咧就維持翻喺一個 rupture 嘅狀態，就唔會去 expand 啦。咁樣咧就可以防止咗呢個 water damage。好，你會見到索咗油嘅咧，同呢個未索油咧，你會見到兩隻唔同顏色嘅。咁但係呢啲索完嗰啲養潤油啦有冇話大嘅功效咧？其實就唔係話太大嘅，即係面嗰層可以防到水啦，但係你板頭板尾咧，始終都係會同地下接觸，你一刮咧，嗰層就會刮咗佢啦。同埋你噴嗰少少咧，其實咧佢喺裏邊，即係漆油後邊嗰啲位置啊，就要同其他後邊咁多位咧嚟到 share 呢少少油嘅。咁所以咧，去到最尾咧，每粒 cell 裏邊即係分得到嘅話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呢個即係潤呢個精華木板護理精華油，呢個潤字啊嘛。咁其實咧係有少少嘅抗水功效，咁但係咧就唔可以治晒佢嘅。咁都係要自己最好就自己噴翻佢啦。最好就自己再攞啲蠟啊乜都好啦，再打多一層蠟上去啦。好啦，精華油講完啦，咁到呢個汽車撥水鍍膜啦，其實都係同呢個烏龜係同一個牌子，不過市面上其實有好多牌子嘅，冇乜所謂嘅。咁佢主力咧都係將嗰啲水咧彈走嘅啫。有唔同嘅牌子都係汽車用品嗰度買到噶啦。好簡單，開咗個蓋就咁噴落去。同呢個乜乜珠唔同咧，乜乜珠咧就係呢個壓縮器咧，咁呢個鍍膜咧就係水劑嚟嘅。雖然佢係水劑啊，但係其實佢係去到佢報稱係去到呢個納米分子級啦。你亦都係攞塊布糊開佢咧，佢自己會乾嘅，就係咁簡單啫。好啦，過咗一段時間啦，咧，呢個烏龜蠟咧，睇下先，攞個 cam 過嚟，你會見到啦，烏龜蠟咧已經有一層乾咗嘅嘢喺度啦，而呢個乜乜珠咧亦都乾咗，咁佢嘅微粒咧係比起呢個烏龜蠟咧係有啲嘅。噴咗落碌嗰個，我陣間再示範玩啦。咁呢個防水鍍膜咧又未乾啱噴落去。好，我都係攞翻呢塊打蠟布咁啦，攞個打蠟布輕輕捽下，
見唔見得到咧？兩層，你係會變咗兩層唔同嘅蠟。好啦，捽勻咗啦。點樣就捽勻佢咧？再等佢再乾一乾咧，佢就會有層蠟 form 咗喺面嘅。摸上手咧係滑嘅。好啦，乜珠亦都係一樣啦，都係就咁抹嘅啫。噴完去乾咗之後，冇特別。不過乜珠有陣香味啊，個香味就犀利啲，就唔係個個受得。好啦，跟住啦，咁我呢啲黐線佬咧，講明係黐線佬啊，就會攞乜珠抹碌嘅。咁點解我會抹碌咧？咁雖然而家嗰啲碌咧，咩 Urethane 啊嗰啲咧，就已經好少沾到呢啲塵啊、污漬啊、垃圾啦。咁但係我屋企咧有其他有幾隻貓，咁啲貓咧就好鬼中意咧聞呢個滑板碌嘅，唔知點解。咁所以咧為咗唔好俾佢哋吸入咁多塵啊、街上邊嗰啲嘢咧，咁有時咧都會抹碌嘅。係啦，我抹一半俾你睇啦。咁當然啦，抹完碌之後咧，個碌3兩下咧就會刮走晒嗰啲蠟嘅咧，亦都唔會有太大嘅功效啦。但係咧我都係為咗呢個清潔嘅 purpose 咧去抹碌嘅啫。好啦，咁抹咗一半，咁未抹嘅一半，抹咗嘅一半，未抹嘅一半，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個乜珠嘅功效啦。咁當然啦，你呢塊打蠟布咧抹完之後咧都要清潔㗎啦，因為其實啲碌咧都抹得出嚟都幾污糟嘅，全部都係啲灰塵食晒落去。咁睇下你注唔注重你塊板嘅靚仔程度啦。如果你好似我呢啲咁鬼貪靚嘅，咁就勤啲抹啦。好，防水鍍膜噴完之後咧，都係等佢自己乾啦，因為佢未搞咗咁耐都未乾咧，咁抹多佢一下，將佢糊開。但係好明顯啦，摸上手最鞋嘅就係呢個烏龜蠟打完嗰啲位啦。哇！打完咧都摸上去咧都係絕手嘅。咁因為呢塊板之前未打過任何蠟㗎，所以得閒咧就打多幾次蠟啦。係啦，絕手。乜珠滑嘅，好滑。咁呢個防水鍍膜都係好滑嘅。喂，我唔想攞水去淋佢啊，我費事喺度試水啊。講住咁多先。OK， 跟住講埋第三種防水啦。第三種防水咧就係薄膜。其實咧，你哋嘅滑板砂紙咧，即係 Grip-Tech 啦，都有翻咁上下嘅防水功能嘅，因為佢中間嗰層係膠嚟㗎嘛。咁咧，所以咧上面滴咗水咧，就應該唔容易索水啊，或者滲到落嚟嘅。但係都係要小心啲嗰啲邊啦，你嗰啲邊咧始終都係會滲水嘅。通常咧最容易瀨嘢咧就係個邊位啦。另外一個方法啦，就係喺你個板底嗰度，有啲傻佬啊會咁做啦，就喺你個板底嗰度貼防水嘅膠紙，大面積咁貼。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唔會咁做嘅，即係除非你個塊板就好極端咁樣會落水啦。另外一個示範就係小面積咁貼啦。呢個Baby Shark 啦，我自己黐上去嘅。咁其實咧喺我黐完嗰張貼紙之後咧，我自己加咗一層透明嘅膠紙上去嘅。
咁啊等佢再做多一層防水嘅。係啦，咁啊一般咧滑板最易嘅中招嘅位置咧就係板尾啦。你見到板尾呢啲地方咧係刮甩咗啲漆油嘅，板頭同埋釘位啊，呢啲釘位咧其實係好容易入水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塊板濕咗咧，就要特別注意呢啲地方。好啦，如果你塊板唔好彩濕咗水啦，咁啊有咩可以做咧？咁啊首先咁當然係攞塊乾布，即係抹乾你所見到嘅水漬先啦，即係盡量抹晒佢啦。咁如果咁啊最緊要睇下佢有冇攝到落去板同埋個 truck 中間嘅位置。咁啊基本上咧，我哋而家所用緊嘅即係現代嗰啲 truck 咧，佢都有一層 coating 喺度嘅，基本上就可以防水嘅。咁啊 truck 生鏽嘅風險咧就唔大，但係要小心佢哋入咗去中間嗰啲罅隙嗰啲位置。如果入咗去嘅話咧，咁你就大工程啦，你就要拆開啲螺絲，即係最緊要拆晒佢哋一個 part 先埋啦，就 make sure 佢塊板咧呢啲窿位咧就唔好滲咗水入去，如果唔係咧就十之有九咧你都會爆板，而呢個位咧係冇辦法修復嘅。咁同埋抹完之後放置啦，咁咪放置咧最好都係將佢棟起，同埋喺下邊咧墊啲乾嘅布或者乾報紙。咁就算佢個水氣喺底嗰度積咗咧，都有其他布啊同埋報紙去分擔佢嗰個水分，就唔會話淨係齋積喺個底位嗰度爆板啦。好啦，咁啊滑板防水抗水嘅托咧，基本上就講完㗎啦。咁啊之前同大家講咗呢個即係water damage 嘅成因啦。咁啊講咗幾個抗水嘅方法啦，譬如呢個上油漆啊、打蠟啊、鋪膜啊咁啊。咁啊其實最好咧就當然唔好俾你塊板濕水啦。咁但係咧我哋都明白㗎啦。咁喺香港咧，你係好難完全避開呢個落雨或者濕水嘅情況嘅。咁所以咧趁呢個即係個防風啊，再加抗疫啊，同埋呢個冬天落雨比較少嘅時候咧，大家盡量就做好咗呢個板嘅抗水，因為呢啲嘢係要事前做嘅，你需要時間去將啲蠟咧一層層咁樣鋪上去嘅。你如果急就將咁做咧，就唔得嘅。咁所以咧就盡量利用呢個冇得踩板嘅時間，盡量做好呢個防水。等雨季未嚟之前做好準備，就唔好咧事後就要修補補啊，因為呢啲修補補咧其實好麻煩。我相信一般人都唔係會咁容易話有個地方啊，同埋有咁嘅架撐啊資質去做嘅。好希望各位嘅板繼續 keep 住乾爽、乾乾淨淨。好，今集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